大家好，歡迎嚟到中原地產，我係 Stella。今日嚟到君怡坊介紹呢間高層開洋景嘅筍盤，我哋一齊上望下。呢度係君怡坊8座高層多室，實用829尺，3房1套，有露台。咁呢度夠高層啦，所以望出去個景都好開揚嘅。樓底高啦，我哋望咗個廚房先，一入嚟右邊係廚房，咁有個冷氣機房喺後邊嘅呢度，咁整冷氣就唔使搭棚啦。呢個哇，好風啊呢度。呢邊係3間房，全部廁所有窗，呢度一個細房啦，呢個第二個，呢個係主人房，主廁全部有窗。君怡坊係大型屋苑，有大型嘅會所，如果大家有興趣睇，歡迎隨時 call 我啊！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